Hello， 歡迎大家收聽公子博客嘅169集啊！咁咧今集咧阿雲公子咧就唔知去咗邊，佢話呢個禮拜唔錄得，咁我諗去咗非常之遠嘅地方，所以個禮拜我揾咗兩個朋友上嚟咧一齊傾偈。咁第一個咧就係 Vincent， 係大家好，我係 Vincent。係第二個咧就係宏力。喂，hello， 我係宏力啊 ，hello。咁啊，我哋就今集就我哋三個頂下啦。咁你兩個都係我啲朋友嚟嘅喎。咁啊，介紹我點樣識啊嘛？點樣識㗎我哋？介紹下，咁啊應該超過都係咪有7至8年或者10年我都唔記得。冇10年咁誇張係嘛？疫情前就識咗嘅。疫情前係啊，係疫情前識咁啊，即係都有7、8年啦。我諗呢度都係阿宏力都係大家合眾會嘅舊相識嚟㗎啦。係啊，冇錯，都係合眾會啦，係啊。咁啊，當年啊合眾會就聚咗班朋友啦。咁啊，因為阿周顯大師一齊聚埋一齊啦。冇錯。咁啊，即係都係因為大家都係慕名而嚟。慕名股票，冇錯。所以我哋今集可能要講嘅關啲股票嘅嘢。我諗我入合眾會啊早過 Vincent 少少，咁我仲記得第一次見 Vincent 嘅時候咧，佢係同太太一齊嚟聽嘅。哇！你好有記性，性我都唔記得咗帶我太太過嚟。因為咁多個會員當中係得你帶咗太太一齊過嚟聽。佢睇住我會唔會俾人呃啊嘛？喂，依家嗰時仲未有細路喎。嗰陣未啊。你依家細路都咁大啦，咁你話幾耐咯？係啊，起碼8歲咯，即係起碼8年啦。係咁啊都好開心啦。咁啊呢8年就唔嗰啲風風雨雨我哋唔好計啦。咁但係都係算係朋友啊，大家。冇錯。你兩個當我朋友係嘛？一定啦。好，多謝晒。咁我哋都識咗好耐啦。咁啊今次一齊做節目。其實阿宏力同埋阿 Vincent 各自都做過節目㗎啦。咁啊但係都好漫長嘅，我哋唔好提落，重新開始啦。呢個錄音節目嚟㗎，唔使驚啊，唔使出嘅。咁啊，我哋因為股票而認識，係咁啊，因為亦都因為咧股票而成為朋友。咁我不如大家分享下對股票有咩心得咧？呢個題目開得咁大，好難答你喎，真係。係啊，咁我首先我講先啦。嗱，基本上咧，我就唔好中意玩股票嘅，我係中意賭波同賭馬。咁咧，其實真係賭錢啫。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即係你哋覺得唔係賭錢，你冇乜所謂啊嚇。即係我自己就少玩股票嘅，咁同埋好話唔好聽咧，就輸多就贏少。我知你兩個唔係嘅喎。就咁講，因為行業嘅關係咧，我都會接觸咗好多唔同嘅朋友係中意玩股票、中意投資嘅。係。咁你都係我認識當中咧，少數咧好唔介意講俾人聽自己輸多贏少嘅人。我係喎，我係最近點咩嗰隻咁嘅一粒米嗰啲咧，都坐撚咗我幾年咯，大佬。我就同你一齊入一段時間入嘅，我都走幾轉啦。係啦，我依家要出咗生天啦。Vincent 你咧？我自己啊，其實都係一開始參加合眾會啦，都係想識班朋友嘅。咁但係喺裏邊咧都學到好多即係對股票嘅一啲見解啦，一啲嘅舞高弄低嘅操作手法啦，都學到好多。咁自己都有用住呢個心法咧去投資股票市場。咁當然即係有啲博中一啲嘅例子，即係嗰啲蚊型股私有化嘅，咁嗰啲都係大賺啦。咁但係唯獨係近嚟咧，自己都循住即係私有化呢個角度咧，去諗住專睺呢啲公司。咁但係有間公司真係坐咗2-3年之後咧，覺得自己浪費咗呢個人生嘅時間啊，即係嗰個opportunity cost 太大啊。咁而家就即係諗住轉一轉個做法，即係做圖表嘅，你陣間就相信圖表啦。我咧就講咗啦，我話贏少輸多。我認真講嘅呢句説話，其實埋條數咧，應該喺股票嗰度咧，我係要輸嘅嚇，即係咁多年以嚟咧，夠唔夠膽講贏定輸？我諗我總體上應該係贏嘅，特別係呢幾年應該會贏面高咗。我唔敢講話贏得好多，但係贏面係高咗。咁梗係啦，贏得好多都唔喺度錄音啦。Vincent 你咧？我自己就係一開始 beginner's luck 啦。一開始係大賺嘅，但係到呢幾年就開始即係慢慢輸翻出去咯。即係如果 overall 平均其實
我覺得都係仲贏緊可能幾個 percent，係但係我覺得呢個方法用以前嗰個方法去做係即係唔係好適合咯，所以而家就算即係轉一個新嘅打法咯。喂，咁其實講真，你哋都威啦，即係你哋夠膽講話贏多過輸啦，係咪先？喂，咁又講真，10個玩港股有幾多個贏多過輸？我認真講啦，我自己覺得應該都係91分配嘅，應該係9成人輸1成人贏。你哋覺唔覺得呢？Overall，其實都我相信應該係嘅，因為大家都知道就都即係亞洲電視啦，有位亞軍啦，係知道。咁佢有啲財富智慧班啦，係咁其實佢都有啲理論都講話，因為其實即係講真句啊，散戶同埋大戶嘅百分比8:2之比啦，可以咁講話係，即係8成係大戶，2成係散戶。 8成係散戶。sorry， 8成散戶，2成大戶。咁啊坊間我諗坊間好多嘅講法都係話散戶多數都係輸錢居多㗎啦。咁所以總體上嚟講，學你話齋總體上，如果聽到人喺股票上面輸錢，特別港股過去嗰10年唔係咁好嘅環境嘅話，咁我相信呢件係一件正常嘅事咯。知唔知唔好環境，知唔知10年？因為其實我覺得港股即係對比起美股嚟講，即係港股個優勢根本就係喺莊家嗰方面。咁啊，即係散戶即係接到嘅資訊相對低，同埋基本上永遠都係即係股價先於消息咯。我覺得有機會係咁樣咯，係啊，即係都乜都未，因為啲人又有消息出嚟，根本早嗰幾日已經喐咗㗎啦，啲嘢全部都係咁樣。美股唔係嘅咩？美股啊，好似即係長期嚟講，即係嗰個升嘅日數係多過跌嘅日數，同埋佢調整幅度快。咁當然啦，調整即係股市調整1%，咁你嗰個股票可以調整10至20%都係好平常嘅事。咁但係即係感覺上係即係美股尊重圖表多啲咯。尊重圖表多啲。係啊，即係你去呢啲合理嘅阻力支持位，佢真係會彈俾你走。咁因為佢即係即係嗰個流動性係高過你港股，即係你港股你揭開個即係揭開你唔計主板，其他公司其實都成交都比較低落，滑價又偏即係個巨大。但係美股都係㗎，都係嗰幾隻啫係嘛？佢都有大量嘅，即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係佢嗰幾隻，咁你講緊嗰七隻大股，咁佢升嘅時候係雖然係大股啫，咁但係佢都可以以即係幾倍咁樣去俾你去走到咯。係啊，咁所以即係個逃生好似對比喺香港嚟講好啲啦。你同埋佢而家即係你港股你咁多翻咗嚟5-6年都未翻到3萬點，但係美股係 keep 住喺個頂度。你以為佢插得好深，佢就再破頂俾你睇。咁所以其實即係嗰個市場優勢係應該係揀一啲發達嘅市場 ，instead of 去即係中港嘅一啲新興市場嗰啲嘅投資法咯。咁相對地嚟講嘅話，美股而家都係全球參與嘅一個市場啦。咁大家經過其實你求其有裝個 app 嘅話，都可以參與美股噶啦，已經就咁。所以全球嘅資金都係玩緊呢一樣嘢。同埋我覺得譬如 ETF 嚟講嘅話咧，美股係公道啲嘅，相比起港股嘅一啲相關嘅，譬如 ETF 啊，可能牛證、熊證啊咁樣，我好似美股嘅 ETF 係公道啲咯，咁咯。係咯，手續費應該就係都係一個即係考慮其中一個因素之一啦。係，依家美股係唔使手續費㗎？都係要，但係平，即係對比香港係平好多咯。嗰啲稅係。咁啊，大師講我就好彩，我就喺早幾年唔知邊一間某一段時間嘅時候做一啲推廣嘅時候啦，咁啊美股一世免佣嘅，咁所以我買美股就多數淨係用嗰個戶口去做咯嚇。你哋依家仲有玩嘅美股？都如果唔玩嘅都 keep 住留意住咯。咁其實都係即係而家喺屬唔屬於對散戶有冇優勢先？而家喺阻力位，我覺得係可以保守下嘅。咁啊，即係等佢落翻嚟一啲嘅支持，咁你咪再買咯。喂 Vincent， 我自己而家比較短線咯。喂 Vincent 講下又講喎，喂，我成世人咧其實一個美股都未買過喎。其實美股真係可以一股一股咁買。喂，即係認真講，
今日完咗之後咧，幫我買翻幾股美股，可以係咪即係叫做開下個齋先係啊？我未買過美股啊，買過港股嘅。你可以沽空有股美股好多次嗰啲一世免咗我都開咗嘅，但係唔知點解咧，從來又未買過咯。即係美股係未買過啊嚇咁啊！喂，不如一陣間其實真係冇乜特別。我自己咧，其實一個即係呢幾年因為坐咗一個即係坐咗一間公司係冇發展嘅公司咧，令到自己咧有一個頓就係重新去即係參與翻呢個股票市場，究竟係用咩眼界去睇咯？冇咁講，咁就有冇出糧俾你？一個頓，你有嗰個頓冇出我糧俾你先？嗰個係好挫敗嘅呢個頓，所以令到而家對重拾翻呢個股票市場有個另一個睇法，就係即係港股咧，其實係一個點解我成日參與港股咧？以前係因為一個包袱咯，即係一個對一個情意結一個包袱。OK，係啊，同埋日夜靈魂拷問。輸緊都係要繼續參與，因為覺得呢個市場係比較 friendly 啊，自己消息靈通啊，可以睇 CCASS 啊，就算八字啊，任何嘢都可以即係俾多啲消息你去俾一個進場嘅優勢啦。但係其實呢啲唔係一啲嘅，真係唔係任何優勢咯。你今日頓悟喎，你上嚟咧認真嘅喎，呢個節目真係勁喎！你今日呢個去到靈魂拷問，靈魂拷問咁啊，你點睇法啊？其實頭先 Vincent 呢個講法咧，喺我哋自己本身學理財嘅時候，或者係上一啲 training 嘅時候咧，呢個叫 home bias。係每一個人咧都有個 home bias 嘅，係以為自己對於自己屋企或者對於自己熟悉嘅一啲範疇係有一個好大嘅掌握性，但係實際上咧係未必嘅。即係正如你可能你睇港股市場，你以為自己好熟啊！我自己本身日日朝朝都睇住新聞報導，又有報導，但實際上對於裏邊嘅參與，究竟又係咪咁熟悉呢？其實我咁講到而家，我哋參與咗咁多年咧，都未完全熟悉嘅。即係我自己就你哋係股票啦，我就係馬啦。即係我都覺得自己對跑馬都好有心得嘅。嚇咁啊！我亦都大膽講一句。我跑馬係贏多輸少嘅，咁咧但係就始終係贏唔到大錢嘅，即係你話每個月咁樣贏1-2千蚊咧，咁我都有信心嘅，即係其實有陣時覺得咁樣其實都好成功啦，但係問題係即係學你話你靈魂拷問呢個問題啦，咁我又會同自己講咁嗱，因為我對跑馬我講好多次啦，係我當娛樂嚟嘅，即係每個禮拜2次咁考下自己眼光，我又唔係賭到大。咁結果又唔係有啲咁幾好啊！咁如果你依家你都知道香港轉播咗好多外國馬㗎啦，即係等於講美股嚇咁啊去啦，好啦，去到外國馬嘅時候咧，你真係覺得都唔親切嘅，你又唔知嗰隻馬係乜係咪先？佢俾個名你係咪先？跟住嗰啲馬評家又喺嗰邊喺英國同你講佢點關我咩事？我未見佢跑，我心裏邊對佢冇印象。跟住個騎師我冇印象，有時買名咁。即係唔好玩嘅，即係就算係有錢贏咧，即係自己覺得都唔好玩。即係去翻香港就唔同啦，即係啲全部都熟悉㗎嘛，呢條撲街咁樣哈佬文咁樣，幾開心啊！你今次阿媽佬啫，咁即係呢啲係我諗你就係你頭先講嗰個情意結咯。係啊，輸俾情意結嚇，即係其實咁你依家個頓係咩啫？頓就即係拋棄港股。都唔係嘅，其實都係。即係都要睇港股，因為佢都會有升嘅時候，佢升嘅時候可以一支箭咁樣升上去。但係如果當佢喺個頂度一磨咧，你就即係可以離咗場先咯。即係以前我係中意坐貨，但係而家其實即係坐貨個心理壓力嗰個成本啊，其實真係好辛苦咯。每日靈魂拷問自己，坐喺度咁辛苦做咩啫？咁但係其實如果你用一個可能跌又你買起一啲即係關鍵位嗰度。輸3-5%你就知佢個股票咧，其實一定做錯㗎啦。但係你有機會搏上可能10-15%，咁你複利咁做，咁其實你即係好過你坐喺一隻贏幾倍，即係你 keep 住15%咁樣食，咁你其實你呢個倍數做得多，你都會坐到一個幾倍咁坐出嚟嘅。以前我中意坐貨係因為覺得買落一隻咧，我就可以唔理啦，跟住可以升2-3-4倍，咁啊資本可以好快咁樣去增值啦。咁其實我覺得我個頓就係兩個做法都可以，但係唔應該即係死錯咯一啲嘢。明白。即係其實簡單啲講就靈活啲啦，係靈活，即係應坐嘅時候就坐。係，同埋令到自己個保險。盡量可能即係好市況好嘅，咪7-5成；如果唔好嘅，咪保險1成都嫌多啦，係咪啊？係啊，即係你有優勢嘅時候就落注，
咁睇佢坐咯。咁但係如果佢輸嘅3-5%，你咪 cut 咗佢咯。你永遠都唔會傷及筋骨啊嘛。我以前買一隻可能80%擺落去一隻坐貨，咁哇嗰個心理壓力諗翻起，其實都真係幾辛苦。我知道巨大，唔係我知道邊隻。宏力咧你，咁阿 Vincent 分享咗佢嗰個心得。嗱，我總結翻你嘅心得，睇下我哋有冇錯先。即係話咧，坐貨又得，短炒又得，但係咧就要睇時勢，就唔好堅持某一種睇法。即係話，我係坐貨㗎啦，我係短炒，唔需要就要睇個情況係咁，係咪咁嘅意思咧？即係簡單啲嚟講。係啊，因為你投資，即係我覺得啊，股票投資錢就係一個你嘅進攻嘅進攻嘅成本啦。如果你坐住咗，你坐錯唔係一個問題，但係你一路坐，你即係1成、2成、3成咁樣，你令到你嗰個即係嗰個儲備越嚟越少嘅時候，你再去進攻下一次嘅時候，咁你咪少咗咯，少咗嗰個進攻嘅資本咯。子彈。咁啊，宏你有咩睇法？你有咩心得啊？我諗我類似嘅我係一個數據型嘅人嚟嘅，咁同埋我都係一個理論型嘅人嚟嘅，咁所以我好中意將我自己嘅一啲操作去整合整理成為一套方式或者模式，然後等我自己以後可以比較嚴格地跟隨嘅。咁包括就係話頭先講嘅止蝕止賺嘅一啲問題，唔好話止賺啦，即係take profit 嘅問題嘅一樣嘢。其實好簡單，我自己成日都諗好簡單，你去買落去一隻股票，其實得2個可能性啫，一係升，一係跌。我都知。升跌咁你就算你就算買大細都係一半機會，即係正常嚟講，你贏或輸嘅機會率都係一半嘅。即係計正咁計啦，計正咁計啦。咁但係通過你自己本身做得好啲，慢慢多咗一啲信息，多咗一啲經驗嘅話，你嘅成功率係應該會高咗嘅。當你做一個決定揀一樣嘢嘅時候，咁我都曾經粗略咁計過，譬如話我買一隻股票或者我估一個方向嘅時候，我大概嘅命中率係6成至6成半嘅。即係話我每一次只要我放一樣嘅錢，理論上我都贏㗎。 6成半就發達位嚟喎。理論上即係我聽過出邊有啲專欄，有啲即係專門做炒賣嘅人，佢話佢自己做過一啲平均嘅計算，即係嘅統計，佢哋自己都係大概喺6成半左右，即係6成至6成半，即係話贏面高嘅。個問題就係你究竟輸幾多走？贏幾多先？嗱，呢樣嘢我又好有心得啦，因為我又賭波噶嘛。咁其實賭波有上下盤，你都知啦。咁其實咧，我咧其實即係大膽講一句，屌你咪唔怕講，我都有6成半嘅。係啊，咁但係問題咧，我又唔覺得自己攞到嗰個得益咧係6成半呢個得益。咁我就有陣時檢討下咧，就係有陣時真係輸感情為。冇錯。即係你忽然之間好似做咗幾晚咧，你唔知你記唔記得葡萄牙對呢個西班牙咧？我係都要買一注大嘅落去西班牙嗰度。其實屌你呢啲杯賽擺到明，最後都係和波㗎啦，和都係咁樣互射12碼，即係呢個咪問題咯。結果我上個月就輸咗嗰注波。其實我覺得投資咧有一個，除咗你要即係注重個資本個健康之餘咧，你自己都要注重個心理嗰個健康。如果你個心理咧有一個跳掣，或者你突然之間同老婆鬧交嗰一下咧，連影響到你個投資，係絕對會影響到你投資決定。所以你嗰段時間你不如 sit out 下，即係你唔落注，你都即係可以保住你嘅資本啦。但係如果你一參與咗嘅時候，你嗰個即係一做得唔好嘅，就可能錯咗第一步，就錯埋嗰後邊嗰3-4步，跟住揾唔翻自己嘅節奏。即係嗰晚就係個節奏嘅問題。即係其實我上個月贏嘅，total 係贏嘅。但係嗰晚咧，葡萄牙對西班牙咧，因為我好中意西班牙，你知嘅啦。我知。屌我心諗，屌我其實我逢親呢啲杯賽總決賽我都買住和來嘅，或者買和波，好正常。喂，我嗰晚係買住西班牙嘅上盤。哇，後尾我都自己同自己講，我真係抌春袋抌撚到爆，即係冇理由啊！點解犯啲咁嘅錯誤啫？我依家係輸1000蚊，我原本買和波我係贏2000幾，即係呢啲係一個純粹係一個。跟住我心諗，我嗰晚點解會買落去咧？就因為我中意西班牙，中意佢屌你中咩意食屎啦！即係我諗，如果你中意西班牙，應該買對家噶嘛。咁你輸咗感情都可以贏咗錢啦。即係我經驗，我諗呢個都係股票嘅經驗啦。
即係頭先你所講嘅情意結啦，即係如果我哋拋開我哋冷靜啲去睇，我係唔應該買，就算我買西班牙都應該買30蚊去贏5-0咁啊開心咯。我點會買1000蚊上盤啫？所以講翻到頭先嗰度就係話即係如果你有60成半嘅贏面嘅話咧，咁就最後就係講感情位啦。究竟輸幾多你要走？唔係我賭馬賭波仲有個位就係輸水位咯，因為香港博彩就抽到好重。係啊，咁但係你賭馬賭波就係嗰一次嗰一注啦。咁但係你股票嘅話就係一個長時間嚟噶嘛。你如果唔走嘅話，即係你唔止蝕嘅話，你可以輸好多噶嘛。即係要控制損失，然後放大你賺錢嗰個幅度，先至係致勝之道。其實講真咧，嗰粒米我應該走咗去啦，係嘛？好大嗰粒米咧，都去唔到60蚊以上㗎啦。大家我哋唔會講任何名啊，大家去猜度啦。嗱，其實如果我而家咧有對市場個頓悟之後咧，我覺得我唔會再睇佢，即係當然要睇少少 fundamental 啦，自己覺得佢係可以爆到幾犀利，呢個係一個加成啦，但係都要睇。再好嘅股票都要睇當時圖表嘅行法係點樣咯。即係如果你即係有啲篩選條件出咗嚟嘅，所有嘢都係 uptrend 嘅 stage 2嘅，咁我再得閒我再幫你睇下。即係如果係 OK 嘅，咁咪 keep 住繼續擺喺度都冇問題㗎。唔係因為我就擺咗你知嗰粒米咧，你知好大嗰粒米嘅，我知又有車嗰支咧，全世界都玩㗎啦。咁我其實而家贏嘅，係因為大家都知啦，佢知幾錢成本係幾錢啦，即係去到依家。咁但係又好似屌咩拗嚟拗去都去唔到60嘅。咁係嗱，如果而家咧，我覺得即係港女好似喺高位想即係懟緊落嚟，全世界都想開始懟咧，可以我覺得走一走又即係出一出去，令到自己冷靜翻嘅時候，係啦，再諗下。我都話今日呢個節目係有意思㗎啦。唔係，我覺得你咧，你仲有冇嗰粒米啊？走咗好耐，冇買過。但係嗰粒米贏錢㗎嘛？你贏梗係贏，我都話我玩咗幾轉，贏咗幾轉。哇！你好啦。我嚟嚟去依家仲係嗰轉，不過咁你都賺大賺啦。不過咁講，即係頭先講咗一半啦，即係我有一半嘅話，一半嘅做法就係因為有當係60至60半嘅贏面，咁嗰個咧就比較活動得流動性強啲嘅。另外一個咧就我最近即係其實都係呢1-2-3年學嘅，就係話如果你確定諗到嗰個係一個大嘅趨勢，你又覺得嗰個市場，譬如而家港股，如果你確信好似出邊啲人咁講，而家係牛2，將會係去牛3，即係一個大牛市嚟嘅，咁你就可以揀一啲你好中意嘅，而又覺得有前景嘅股票，坐喺度，等到尾咁樣嘅情況。咁好啦，依家所謂大 trend，咁你哋兩位專家嘅大 trend，你喺我心目中嘅專家大 trend 係咩？係咪真係會上先？我好撚認真啊！呢啲冇大家嗱，呢個節目好吹水節目啊，唔使咁唔負責。嗱，以下咧任我講你講任何嘢咧，你自己跟你嘅事啊，同我哋無關，我哋吹水嘅啫。如果我哋真係知道我哋發咗達啦，冇錯，唔使打工啦，唔使打工啊。我記得好似23年嘅9月，我同你拍過個節目嘅，嗰陣時大概係17800點度啦，係跌咗落去14000，之後上翻17800。咁我嗰陣時上嚟分享咗一個鬼故，嗰個鬼故就係話我聽翻嚟整合咗個資訊，係認為已經步入牛市㗎啦。只要當時唔跌穿14000幾嗰個位嘅話呢，實際上係已經踏入咗牛市一期。咁而家普遍嚟講嘅話，就已經大家出邊坊間嘅所有嘅嘅分析師啦，又或者係演員啦嚇，財經演員都認為係已經係牛2㗎啦。咁距離我哋上一次講嘅時候呢，係應該多咗一萬點，即係8800係咯，8000至1萬咁樣咯。咁都只係去咗牛2嘅話，咁如果佢踏入牛3嘅話呢，咁如果真係嘅話踏入牛3嘅話，咁你可能仲有1萬點以上嘅一個升幅咯。如果你相信呢個係一個牛市嘅話，咁至於係一個乜嘢嘅原因、乜嘢嘅趨勢，去令到佢呢件事會發生。老實講，我敢相信呢，喺過去咁多次嘅牛市，喺牛1、牛2嘅時候呢，係冇人估到因咩原因會踏入牛3而繼續升上去嘅。例如你可以諗翻轉頭嘅之前美股嘅大牛市係無限量寬嘅原因係因為有爆煲。
係然後大放水，係跟住我哋港股上到33000幾，係因為當時嘅領導人一句港股直通車。咁講之前嗰一日有冇人知道呢一樣嘢呢？係冇嘅。嗯我相信會導致呢件事發生嗰個誘因，唔係而家睇到嘅，亦都未必係而家睇到嘅。咁啊 Vincent 咧有冇睇法？誒，我覺得大趨勢。大趨勢其實我真係冇乜睇法啦，即係見機行事嘅啫喎。而家其實都係咁，即係你頓咗啦已經。係因為以前可能我又好即係 lock 死自己係點樣睇法嘅，但係我覺得自己睇下自己個荷包係點樣先咯。係由一個即係 bottoms up 嘅 approach，即係睇下自己股票發展成點樣。我唔理佢牛三、牛幾啊、牛一啊點都好啦。即係而家暫時睇落去，即係所有嘅移動平均線都係向上趨勢啊。咁即係你可能你話牛三，但係之前如果同你講你要承受4-5千點風險之後先係牛三嘅，你而家呢一刻你會唔會走咗先？咁所以我都係見步行步咯，我好難俾一個 comment 咯。但咁而家呢一刻睇落去都係正常咁樣，都係 up trend 咯，只可以話。即係但係如果你去到19000幾嘅，都冇話冇可能嘅。我冇啊冇啊，係啊我已經預咗㗎啦。咁所以就係去到19000幾，你自己 hold 住嗰啲股票，究竟要跌到幾多咧？咁所以即係每個人即係睇下你個投資策略係點樣咯。OK，我同意阿 Vincent 嘅講法啦，因為我自己本身嚟講嘅話，都有同啲客戶去傾呢一樣嘢，咁亦都有時會大家去傾下個 MPF 個部署係點樣。咁如果港股嘅話，其實我都係會，因為 MPF 你唔攞得噶嘛，係即係到60歲或以上係唔可以攞噶嘛。咁所以你必須要就係要去諗下點樣去管理好呢一樣嘢。咁如果以港股嚟講嘅話，一般嘅朋友我都會建議佢講，你咪喺個區間嗰度去做處理咯。咁而港股而家嗰個區間嗰幾千點嘅區間，似乎有上移嘅趨勢，即係以前嚟講可能係16000至18000，咁而家就可能係去到22000至24000，跟住可能下一級又會再高啲係23000至26000，即係咁樣一路上移嘅。咁我覺得如果係咁樣行法，又未跌翻轉頭嘅話呢，咁可以一直以呢個向上嘅趨勢去處理呢件事咯。即係你有一個覺得個大趨勢係向上啦，咁啊 Vincent 啊覺得係一個冇 comment，冇 comment，係啊，但係就暫時都係偏好嘅係，但係就暫時偏好嘅。咁我就覺得個大趨勢應該都係向好嘅，即係我覺得香港都差唔多。真係講真，即係可能大家唔認同啦，即係有句説話叫由治及興啊嘛。咁呢度我覺得點樣都係一個好地方嚟，即係去到目前為止即係我成日喺個心裏邊，我心裏邊諗，即係呢笪地方唔係一間，即係唔係一個好容易被取代啊，或者甚至有啲人話 delete 咗佢啦，邊有 delete 啫，係咪先？好難嘅，呢度有佢嘅優勢。咁當然個優勢有人講話冇以前咁強啦，某啲方面。咁但係我又覺得任何城市、任何國家、任何社會都喺度轉型，即係你唔可以永遠都係，即係羅馬帝國都有崩潰嘅一天啊嘛。即係你係處於一個轉型，即係以前我哋點香港係個咩地方係以前嘅事。咁但係依家香港係一個咩地方，我哋就要轉型中。咁事實上依家香港都喺度轉緊型。咁喂，好話唔好聽，都有得轉啦，大佬係咪先？有啲地方轉都冇得轉啦，係咪先？你黑手黑就係賣石油，你轉乜春啫？係咪先？咁你香港始終有個轉型嘅位，咁我亦都好相信呢度嘅人係有能力同埋有或者叫 fundamental 啦，即係有基礎嘅。即係我成日都講香港好很多有錢佬。係啊，你去個馬場你就知，好多多到你唔信。咁其實佢哋嗰啲人做唔做生意咧？其實有啲根本就唔需要做生意，你都知。有錢佬都唔需要睇任何事，股票都唔買啦，只係買馬啫嘛，好多都。咁其實香港係一個好富裕嘅城市，到咗今時今日，我自己都係。咁好啦，就係點樣釋放呢啲財富啊，或者呢啲財富最後可以為呢笪地方做啲乜嘢？咁冇人知啊。咁但係起碼都有個，即係點樣講咧？即係話你係一個謀殺犯嚟㗎啦。但係你嘅心裏邊咧都有向善嘅一面嘅，咁你始終都有個機會好過你係喪心病狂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咁，所以你話向上行都
無可厚非。我又唔相信呢度有啲咩好大嘅災難會發生未來。好話唔好聽，要衰嘅都衰晒啦，即係經歷嘅都經歷過晒。我自己咁樣諗，即係呢個係我睇法。冇錯。即係我覺得呢度始終都係福地嚟，咁啊睇下點樣去做。係有個朵㗎嘛，即係呢度唔係淨係咁簡單。係。所以就係咁咯。我冇乜啦，你哋兩位專家。喂，頭先話阿 Vincent 你話咩？最近咩圖表派咩意思？冇啊，都係唔係圖表咪即係圖表咪即係同以前即係對基本分析對即係嘅一個嘅唔同嘅對即係嘅投資嘅策略咯。咁以前譬如即係好睇財務報表啊，睇個大市嘅氣氛係點。咁其實呢個已經會落後咗你喺由一間你自己中意由自己一間中意嘅公司嘅圖表去俾到你嘅信息，會快過你淨係睇一啲 historical 嘅 data 咯。係啊，咁所以即係睇圖表咪即係一個嘅即係。你最係傾向呢啲？最近傾向呢啲，同埋都好。玄學嗰度就玄學嗰度都有一個輔助嘅，但係都係睇圖表咯，因為圖表其實包含晒所有包含晒所有萬物嘅嘢喺裏邊啊！即係萬物都喺，即係萬物都喺數據度嘅。其實萬物所喺數據度，因為你所有你心理嘅反應，你都係由陰陽燭已經可以即係反映到你究竟一開始嗰日係沽落去啊，嗰啲人嘅心理狀態係點樣啊？即係你其實都已經反映到出嚟，同埋你有消息嘅。嗰啲人嗰啲 insider 第一時間佢仲買得多過你，沽又沽得快過你咩？咁所以其實喺圖表已經反映到出嚟。其實跑馬都係一樣嘅，即係臨場變化都好犀利啊！即係最後幾秒，你見到啲錢咧，即係依家直情係入閘前最後40%嘅錢先到啦，嚇30%-40%，會喺臨入閘之前幾秒甚至10幾秒先到。即係大家明點解咧？即係譬如嗰場馬總投注額係9000萬咁樣，咁得6000萬嘅啫，臨入閘之前嗰1分鐘，但係最後嗰4000萬咧係最後嗰1分鐘先到。咁我唔知點解啦，我唔知係匯合彩池啊，抑或係腎科若干因素，應該有部分係匯合彩池嚟嘅，但係我亦都唔排除或者一定係某部分係最後先落注咯，最大嘅注碼。OK。咁咧最後嘅注碼打落去嘅時候咧，賠率就會翻天覆地。你就會有陣時會睇到咧，哇！有隻馬大落飛喎，咁有啲人就會講：喂，咁大落飛咪跟住買咯。咁如果你咁樣跟住咧，你一定撲街啦，唔使講啊，一定係撲街咁容易咩？係咪呢個會簡單？咁結果就又係你頭先個問題就係圖表，其實萬物都喺資料度，即係你要心中有馬先。即係譬如你嗰隻馬，佢係大落飛嘅，忽然之間，咁你心裏邊要稱啦。喂，呢隻馬得唔得㗎？咁都要 fundamental 噶嘛，行家產你跛腳你唔通你落飛就跑到嘅咩？或者佢從來未冇喺1800度有個表現，咁你佢一短途馬嚟，佢落飛一定係跑唔到。咁其實你結合翻你心理就係，咦落飛係出擊嘅信號，其實佢有出擊，咁其實贏面就大啲咯。我都試過好多次，即係佢落飛嘅時候，即係話有人喺背後加持啊，而嗰隻馬本身嘅條件亦都可以喺依場度突圍到嘅，心裏邊覺得只要佢肯喐啊，咁你落就。即係你就咁跟飛就香梗嘅，唔使講啦，你就咁跟就香梗。因為我都唔知啲 fair 標嚟嘅，同埋仲有招就係打熱咗嗰隻馬，佢其實係細住馬另一隻更硬嘅馬，好複雜，即係一樣，根本咪其實同都似啊，其實呢個哲學思維都心法都似啊，咪一模一樣啫嘛。仲有一樣嘢，呢個世界仲可以賭輸嘛，同你講咗好多次啦，仲可以賭輸嘛。佢喺依邊落飛買，佢喺嗰邊賭輸。可以套戥噶嘛？呢個世界可以賭輸嘛？即係賭馬都有沽空啦。係啦，係啊，同股票係啊，一模一樣，你可以賭會輸噶嘛？即係賭輸咪1賠1咯。係啊，咁你但係問題係，我有一個人同我講過，贏一隻馬好難，又要運氣啦，又要走位啦，又要隻馬得啦，又要其他人跑錯啦，或者之類。但係輸一隻馬真係好易，係好簡單啫嘛。上個禮拜有一單嘢好笑，有隻馬臨場大落飛，9倍。9倍，跟住最後入閘變咗3.8倍，牽涉咗成幾千萬一注埋落去，跟住出嚟叮叮當當，大家轉彎佢唔轉彎，跟住就冇咗啦。咁跟住就賽後就問個騎師咩事，跟住個騎師就話：我當時發現隻馬有啲問題，我驚佢出事，結果我就唔再催策啦。
哇咁啦，係啦，咁就係咁咯。跟住有冇 SFC 啊？有冇人唔查？係咁樣，我講翻有冇人查之後點樣處理。係跟住練馬師就對騎師個解釋非常之唔滿意。係我唔滿意你咁樣做。跟住個騎師就話：唔係，我當時就係睇到隻馬好似有啲唔妥咁，我驚催策落去有事。係好啦，咁跟住再拎去獸醫度檢查，隻馬完全冇事，哦，下次可以正常出賽。咁馬會嗰方面都接納咗大家嘅解釋，係下次呢隻馬可以繼續出賽。但係好好笑咯，就幾百萬嗰幾千萬就輸咗啦。包括我自己30蚊都有睇嘅，我都揾佢做膽咯，就係叫洛飛啊嘛。啊咁咪同古比一樣，啱唔啱先？喂，你咁咩意思啫？咁叮叮當當咁，你跟住你話佢催策唔到喎，好笑係啊咯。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咁樣。所以股票都一樣嘅咋，好多時往往好多飛落去嘅時候就係即係就係夠鐘就係夠鐘嘅時候啦。咁呢個都係常理啦，係嘛？股票落飛，即係咁講，有時你要睇經驗同埋真係你要自己有個判斷喺度咯。咁即係講翻轉頭，我點解入合眾會咧？即係當然都係慕大師而名去啦。因為其實最主要原因咧係當時未入合眾會之前咧，都有睇下大師啲專欄嘅，亦都坦白講舐過佢嘢嘅。係，我都邊個唔即係唔係應該咁講，跟過佢嘅專欄嘅意見去買嘅時候。咁我而家補充翻，我係跟佢專欄贏過錢嘅，係即係點都要講嘅呢句説話。係，唔係我當面同阿大師都有講過呢一樣嘢嚇。咁即係當咁，其實我係想了解多啲究竟背後嗰啲運作啊、操作嘅情況係點樣？係咪有啲嘢我未識咧咁樣？咁啊當然啦，即係經過呢幾年，即係真係學嘢，包括喺亞洲電視嘅財富班啊、歐軍嗰度，亦都學咗好多。咁事實上真係覺得自己真係識嘅嘢實在太少。咁我基本上而家每年都會自己都會報啲班去學下咁樣咯嚇。我又想問兩位一樣嘢啦，認真朋友真心問嘅。係。咁你哋覺得睇到個 picture 未咧？其實股票自己呢個好大嘅一個好 philosophical 嘅問題咧，即係你哋睇唔睇到 picture 先？即係個意思就係你覺唔覺得自己係認識呢個 picture 先？我覺得我而家經過呢一次嘅頓悟之後咧，記住數學嘅優勢咯，即係譬如你輸，你限定自己輸1蚊，但係你搏嘅就係揀一啲有優勢嘅股票去買，你自己認為有優勢啊，或者圖表有 set up 嘅，你可以賺2蚊以上嘅，咁 keep 住做，咁到最後拉長嚟睇，咁如果你有呢個數學優勢，長賺必贏㗎。如果你你自己睇到嗰個嘅，即係買喺一啲好精準，即係其 point 嗰度實你覺得你係睇到 picture 啦？我起碼唔使咁以前咁迷失咯，淨係靠自己一個信念去用生命硬接咯。Vincent 咧，睇唔睇到 picture 咧？我認真好深係咪好 philosophical？其實咁講，你呢個問題咧就係喺即係其實困擾咗我好多年嘅一個問題嚟嘅。我成日都喺度諗，點解唔同嘅人睇同一樣嘢，睇同一個市場，睇同一個情況嘅時候，會有咁多唔同嘅睇法？你如果留意翻出邊唔同嘅財經演員，同一日，你會發覺佢哋可能係講完全唔同嘅，唔使講啦嘅睇法。所以我會認為每一個人喺自己嘅眼中，只會睇到自己嗰一類人嘅 picture。而到最後發生，究竟係唔係符合佢自己嘅睇法呢？係好難講嘅。係我呢，即係大家都知啦。我年紀有翻咁上下，即係其實我去到呢一刻呢，我成日覺得好多嘢，即係包括股票市場在內呢，都係一啲好 random 嘅事。即係我哋成日想喺裏邊攞規律，攞到某啲，即係你頭先阿 Vincent 講嗰個規律係，即係點樣講？係一個技術上嘅規律，即係究竟個市場本身有冇規律？譬如係真係向上升啊咁嘅支持率。我其實自己有陣時覺得好 random，即係其實根本 random，即係你只不過係揀咗你相信嘅路，但係佢點樣發生未必係咁樣。即係好似成個 international， 即係一個國際大局咁，其實都好 random 啊！冇中意講陰謀論嘅呢個世界係嘛？即係特朗普在下一局大棋咁樣咧，即係你明啦。咁我就但係一路落嚟發展到落嚟到依家，尤其是過去嗰幾年疫情咧，我成日覺得又未必喎。
即係你以為佢哋做啲嘢，即係我講成個世界，即係你以為某啲人做某啲嘢有某啲目的，其實又唔係，即係可能純粹係頭痛指頭，腳痛指腳，係啦。即係我就係咁，加上我最近就有一件事又令我加深呢個。我頭先同 Vincent 講咗啦，好啦，跑馬，嗰隻馬跑唔跑得出嚟，原來真係冇人知嘅，係啊，包括馬主啦、練馬師啦、騎師啦，嚇，每一次企喺度，佢哋都係講得嘅，佢哋都係全力以赴，咁但係偏偏就係會跑第四，偏偏就係會唔喺度，偏偏當大家都唔覺得佢贏嘅時候，佢就 win 出嚟，即係。我睇到成件事發生，我又唔相信佢哋喺度呃邊個，你明唔明我意思？即係尤其是練馬師，我唔相信喺度呃人，佢真係搏嘅，但係真係搏唔到。喂，屌我嗰時原來嗰日跑中間佢條 check 係唔啱嘅，啲草係鬆，佢都估唔到。即係其實件事好 random 不過即係我自己嘅體會，或者我俾人即係或者阿君教到我哋嘅情況就係，其實講真嗰句係呢個市場股票係人嘅市場。好多人喺度參與，咁你有唔同類型嘅人去參與嘅話，邊個嘅力大呢？嗰一刻就會係嗰一堆人當面嚟咗，即係我意思即係主導咗個市場嘅情況啊。咁如果你係嗰一類人嘅話，咁你咪同樣地參與咗喺個市場又估中咗，咁你咪賺錢咯。但係如果你唔係嗰一類，唔係佢哋嗰一類人嘅，你根本就諗唔到佢個思維點解會咁樣嘅。即係正如有啲人始終係好驚，唔敢去買虛擬貨幣，唔敢買 Bitcoin。但係你就會睇住佢一路升咗好多倍，因為好大量呢一類人去參與咗呢個市場，而啲資金係呢一啲人嘅資金去推動咗呢個市場去發展㗎嘛。我哋下一集講虛擬貨幣，我哋下一集講係咁啊！你咧有咩總結啊？總結啊，就係我覺得大盤咧係即係隨機指數係非常之高嘅，即係個 random walk，即係大盤係所有即係大盤指數啦。我講緊，但係如果你話喺大盤度下邊再揾翻啲股票咧，咁個勝算就會再高啲咯，因為你都係篩選翻究竟有邊啲係uptrend，即係喺一個 stage 2嘅階段。有 uptrend 有大成交，即係你有好多嘅數據配合到咯。但係如果你大盤嘅，其實你都係即係好太過隨機咯。但係如果細分落股票嚟講，就可能有路捉到咯。咁啊頭先阿宏力講佢有60半啦。咁你咧如果你而家對一隻股票，你淨係講佢 up and down 嘅，你有冇60半把啊？梗係冇啦，梗係冇。40已經好好噶啦。但係如果你40裏邊，你諗下喎，你輸就係輸1蚊。但係你贏3蚊或以上，咁其實 overall 咁你咪都有得贏咯。係啊，所以都係啦，注碼控制咯，即係你每一個注碼可能你100% 嘅，你每隻注碼你當然唔好俾自己有破產嘅風險啦。即係可能你10%、15% 已經係最 maximum。你睇得最好嘅都係即係 invest 20% 落去。咁但係如果即係好高好危險嘅市況嘅，你咪 invest 5% 咯。咁即係試下自己手感都可以㗎。OK，係啊，同埋唔做決定都冇所謂㗎。一年如果你睇啱一次，都可以幫你個 account 可能 turn 翻80%、100% 㗎。係啦。我有啲意思喎，頭先嗰番説話啱喎。你頭先講真係燉嚟。唔係，有啲意思喎。咁咪冇乜嘢，咪試下手感咯。即係你又唔可以離開噶嘛。即係我哋依家每一場買馬嗰日有個人都寫個 send 我信我，誒馬都唔係場買，佢而家場同我買啊。你又大家 friend 嚟，每一次都買。佢話我而家覺悟咗啦，唔係場買嘅。我話多鳩魚啦。第一，你會繼續場買，明唔明？第二。手感嚟㗎嘛，即係你唔玩又點會投入到呢？補充一句，我都係一樣嘅操作嘅。本身我都有解開2嚿錢嘅，一嚿錢就買得長啲嘅，一嚿錢就比較短啲嘅。短啲嗰個係可能每個禮拜嘅參與程度都高嘅，即係甚至乎日日都會喐嘅，即係日日都會買賣啦，可以咁講話係。咁呢個係俾我自己去感受個市場脈搏嘅，可以咁講話係，因為。你唔落場，即係好似我哋踢波咁樣，你唔落場嘅話，你點知自己狀態好唔好嘅？即係狀態好嘅時候，你咪知道自己可以做好啲咯。狀態唔好就學阿 Vincent 話齋，咁我咪停一停，唞一唞咯。我亦都試過真係可能10日8日都冇做過任何 trade，因為冇嗰個知道自己個狀態唔喺度，亦都知道自己睇唔通啊，好多嘢都。咁既然係咁，我咪停一停咯，咁樣。
咁啊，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啊，我哋下集講虛擬貨幣啊。咁啊，最後俾我 conclusion 一句啦。咁啊，Vincent 同埋阿宏力都係我好嘅朋友，我認真嘅。咁我希望我哋友誼永固啦。嚇，仲有 Vincent 咧，喺我最失意嘅時候啊，佢幫過我嘅。我好似仲未還晒啲錢俾佢，我應該慢慢傾。係啊，唔係，我點樣去講呢樣嘢？係啊，即係依家我就經濟冇乜問題啦，但係我記得早嗰幾年咧有啲好失意嘅日子嚇，佢係出手幫我嘅嚇，我永遠都會記住嚇。即係我唔知道點樣會帶挈到佢啦，點樣何德何能啊？咁但係問題係我會好記住嚇，即係真嘅。我今日忽然之間睇到佢樣，我就覺得屌，我好似爭佢錢未還，慢慢傾。喂，同我買下美股啊！我哋下次講下虛擬貨幣，好冇？我哋下集170集再見，拜拜。拜拜。拜拜。多謝大家收睇今日嘅節目啊！記住 like、share 同埋 comment， 仲有記住，如果你未訂閱我哋嘅亞洲電視頻道，記住訂閱我哋嘅亞洲電視頻道。